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你哋覺得飲咗之後係咪長期飲嘅？因為我呢個係白蛋白膳食飲料嚟㗎，白蛋白你有冇聽過？咁呢個東西咧真係可以提高我哋啲乜嘢喎？如果你哋加埋我哋嘅海參胎咧，係所向披咩味嘅喎？有冇人飲過嘅？有人飲過嘅連上嚟，我叫阿亮仔送份禮物俾佢。有冇人飲過嘅？飲過嘅打個一。飲過嘅朋友仔可以上嚟分享。哇，好多啊，好多人話上嚟喎。你可唔可以咁樣？哎呀，飲過㗎係咪？嗱，飲過嘅連佢上嚟啊，連佢上嚟。早知我唔落去住啦，頭先。係好唔好啊？嗰個白蛋白。唔係我飲，我個女咧中完 Covid 之後咧就成日病，咁我又成日睇醫生，咁我就買咗六盒啊，我買6盒，咁我俾佢飲，點不知咧佢飲咗3盒咧已經 OK 咗啦，咁啊so far女2個月都冇病過。我同你哋講，醫生啊，俾人做托㗎。我講嘅係事實，有人飲過嘅，佢已經打晒一㗎啦。而且我呢個白蛋白咧，應該有個幾月冇得賣㗎啦，係冇得賣，好似之前咁樣，我冇辦法。第一佢爆咗單，第二咧佢已經係升價，我又唔俾佢升壓住，所以一直上唔到，係一直上唔到。佢過年嗰陣時咧病到咧，醫生直頭叫佢入醫院㗎啦。跟住後尾我一聽到之後咧，我買落嚟俾佢飲，一飲咗幾年啦！呢個淺之冬韻係飲咗幾年啦。好似如果你願意配合我哋嘅海參胎嚟飲，你直情係真係好好嘅，特別係啲免疫力好弱嘅，經常季節性呢度好痕嘅，就係咁樣嘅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而家我壓住佢唔升價，我先至佢係升咗佢好似升咗12蚊一份，我一直都唔俾佢升，所以佢一直上唔到。升價都一回事啊，問題係冇貨啊，連續幾日我哋已經好多日已經上唔得到啦。我而家今日咧，我就向佢申請咗啊，係申請咗78份，我諗住100份都冇啊，100份佢都俾唔到我都唔知佢幾時可以上，所以我今日我先至我問咗好耐先至上，佢話要升價，我唔俾佢升，所以咧我話你升唔升都好，你今次你買埋佢，所以我拗咗佢咁多日。嗱，想要嘅你今日你拍咗佢啊，184蚊按翻係咪？因為個稅金升咗，你冇辦法嘅。184蚊幾多啊？3盒。3盒。184蚊3盒，6盒要幾錢啊？350。350蚊就平咗10幾蚊嘅，好似係。你哋準備好未？好似係78份啦嗱，我叫佢上用台電腦嚟上住佢先啊嗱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上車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你講下佢啊，因為我冇個手卡，我忘記咗嚇。因為我哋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佢一盒咧有8支嘅，咁我哋平時咧日常嘅話，我哋飯後飲1支就得㗎啦。咁我哋每日飲1支。如果你特別是我哋有啲朋友仔話術後啊，或者你嗰段時間你感冒啊呢啲咁樣嘅話咧，你可以一日飲2支。即係特別體質唔係咁好嘅情況下咧，你就一日可以飲2支，比較快。O K。呢個你應該要咁樣去買啊！你一次已經俾人拍咗6份啦，你叫阿表妹不斷咁樣去截圖俾我睇。如果唔係嘅，超咗標嘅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超咗標嘅，你叫你哋自己去賠錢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係自己去賠，唔係我去賠啊！你阿媽一直飲，你除咗菠蘿包飲過，仲有邊個朋友仔飲過嘅？你可以連上嚟講講㗎。你可以嚟講講㗎，阿亮仔你記得我幫我送份禮物俾阿菠蘿包喎。經常我哋咁嘅，經常我哋冇嘅，你可以一日飲1支。幾號去山公啊？嗰度24號，好似係24號啊嗱。梁梅佢飲過啦，梁梅佢飲過嗱，你試下練下啦，同埋個冰翼君呢3個人，你幫我每人送份禮物俾佢。好。喂，小遠。係，你講下。係啊，白蛋白好好㗎，你上個月最後嗰單我又拍咗啊，我飲咗2年幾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到佢飲咗2年幾啊？你飲過幾多次啊？你問下呢個哥哥，呢個哥哥。唔係啊，你問下梁，你問下梁梅飲咗幾多次啊？同埋咧，你問下嗰個。我最少都要7-8次啦。7-8單啦有啦，7-8單啊！你自己飲過幾耐？你由飲開始飲到而家飲過幾多次啊？好少啊！即係以前咧，我未飲之前咧咁咪發燒啊！1個月發燒1次，自從飲咗之後一直都冇發過燒啦。
你聽唔聽得到呢？呢個姐姐仔講，你再問下下邊嗰個，你再問下呢個冰翼君。我係咁樣嘅，我前2年咧手術做咗好多次，跟住翻咗嚟一直都冇補啊嘛，體質好差，好差咧。跟住2頭3日咁樣又緊一次毛，條腰咧痛，即係免疫力嘅問題，痛到咧係起唔到床，彎唔到腰嘅。我先30幾歲嘅啫。你30幾歲？跟住我就係啊，我先37，跟住咧我就飲咗大概係差唔多半年吧。我依家感冒冇噶，啱啱開始咧佢就係感冒咧，飲咗段時間佢有啲感冒嘅動靜，朝頭早，跟住咧到第2日係冇事嘅。你可以聽聽，我唔係話我吹水啊，我腰咧依家咧吹水㗎。我依家咧都唔好話，即係話痛到係起唔到床嗰種。我同你講，一開始咧佢嗱飲咗幾年啦，阿櫻桃姐都，你一開始特別我哋放某、化某、療某，佢都可以飲嘅。我哋呢個加埋我哋嘅嗰個海參胎，佢亦都係一個小分子胎嚟㗎。佢飲咗落去咧，佢由我哋嘅腸道即刻吸收嘅，係由我哋嘅腸道即刻吸收。咁我哋我哋夾流流啊，唔係死火啦，講錯嘢係咪？唔怕㗎，你咁講。我依家咧，我個女咧讀初中，咁咧佢體質都係好弱嘅。我依家都俾佢飲㗎，佢好容易感冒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佢後邊嘅升價，我都擔心佢升價。我最驚就係佢冇貨呢個。我哋之前又有試過一次冇得賣㗎啦，都叫佢開翻條生產線，一樣係叫佢開翻條生產線。因為嗰個稅金升咗，我一樣壓住落去，我就係即係冇佣金降低佣金我都照賣，因為呢個東西真係好嘅。唔係同你講笑，即係我唔知道其他人飲咗會唔會有呢個咁明顯嘅效果，但係我真係有，唔係話為咗份禮物啊或者點樣嘅。係啊，佢真係好，佢好而係即係話整翻30份阿表妹截圖嘅，38份。自從即係話入咗小妍姐姐嘅直播間之後咧，就開始飲，一直飲。我最開頭咧係1日2支，跟住慢慢就1日1支。再跟住慢慢就隔1個星期3支，就係咁樣飲嘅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阿三姑娘，你又講下，三姑娘。我俾緊錢啦，我俾咗錢先。嗱，你哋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剩翻20份咋？我唔係同你哋講笑啊！你哋話我要飲嘅，嗱，我攞出嚟俾你飲。我呢個佢個味咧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佢會覺得我長期同你買嘅，係啊，好怪咁樣，但係我就覺得個味又幾正喎。佢會咧有啲甜味，有紅棗味嘅。佢有啲你而家話冇我又買啊，係啊。紅棗嘅味。佢唔係好好飲，但係佢係唔係話第一次買過嘅，你哋都可以打個1㗎。你即係我同你講，唯一一個缺點3歲以上到101歲佢都可以飲嘅。或者你超過100歲，你200歲你都可以飲嘅。你直到飲到你天荒地老，直到飲到你咧不可了。我同你講，你唔使直到飲到你啃蓋係咪？係直情飲到你啃蓋，愛嘅你就愛嘅嚇。我姑姐啊，佢係成日都啲皮膚過敏啊嘛，花粉過敏噶嘛，好多年啦，一睇咗好多年搽咩橄欖油啊、蘆薈啊、乜啊咁樣，全部都唔得。跟住咧，我就係舊年下半年跟住幫佢買咗一直有一直飲，而家都未試過。